前年唔係，前年係嚟食緊到佢。上年就已經冇咗。當時冇醉酒駕駛咯。攝影師，最佳演員 Edmond，個3隻狗喐唔喐？啊，喐下喐下喐下。我點發覺以前真係好似定喺度係好平穩咁樣定喺度添啊！我係已經想喐開。係咯，似啊！我哋差唔多係再拋籃先啦。要啦，放出少少，你睇下好難拉嘅陣間。拉住你啊！係出嚟長短嘴嘅時候，大陸就唔敢過嚟。係啊，因為你報告話咩東南東南角，都唔係搭東南。西南。係啊，而家東南過唔到嚟咯。東南過唔到嚟，係啊，都西南風。東南風啊，東風嗰度。係啊，咁跌下嘅。我哋嚟過，我啲加埋上年都經過呢個5、6次㗎。都係環保埋嚟。冇埋嚟嘅，兜咗過嚟嘅，走咗。有一次係紅橋喎，上年紅橋掉頭走咯。係咪上年紅橋啊？係啊。打電話打成次咯，通常都係南蛇灣咯，但南蛇灣冇咁靚，真係好遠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就準備出船去撈魚啦。呢個前面一文打住副魚簾啊，已經。前面咧就係大地主陳生啊，係呢個鹹田村啊。係，依家我哋準備出海鯰魚啊，因為間水過路啊。咁當然要影下。嚇？冇喎，我唔記得咗佢電話喎。我一齊去嘛，探下佢。好啊，咁啊將翻啲嘢擺翻上船先。好，已經埋咗岸度，睇下幾寸水，到腳眼啫，架船已經上晒岸啦。已經上晒岸咁滯啦，差唔多。
少少雷聲啊，好遠嘅地方行緊雷啊！依家咩文咧？而家咧就去起樓啦。呢個就係岸上面嗰個樓，咁水裏邊亦都有另外一個樓嘅。依家喺度落緊魚簾啦，喺個海度網魚啊！點樣啊？點樣啊？依家噴係嘛？哦，好，即係翻前少少啊！哦，好，得。你識玩喎，你人喎，佢玩過下啦佢。頭尾都有頭㗎啦。把一把